以前咧，我哋可能會支整下，等下先啦。咁啊，而家唔等啦，因為孤獨喺度點緊咖啡。我哋嚟呢個藍色咖啡店，唔好叫凍噶噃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！終於凍咗幾日啦。咁啊，今集影片拍攝嘅時候咧，係星期三嚟嘅。咁我星期一朝頭早我拍攝嗰一集咧，即係上一集啦嚇。咁啊，然之後星期二凍到非常啦。咁我都唞咗一日啦。今日都係好翻少少啦，暖翻啲。火車站嗰個方向。唔係因為好多人走啦，翻屋企啊！我坐地鐵見到好多人拎住篋啊。好多人拎篋翻屋企，早啲翻屋企啊！咁之前都講過㗎啦。話咧，因為始終疫情3年，有啲人咧舊年亦都冇翻到老家嘅，因為佢可能中咗招咁，咪算咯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真正叫過年翻去咧，有啲人可能今年先係第一年啊，3年嚇。咁啊今日咧我就非常有幸啊，邀請到女兒出嚟，因為佢放假。咁揾個地方俾佢坐低，然之後我哋去買啲餸先。佢咧依家就喺度點緊咖啡，我哋嚟呢個藍色咖啡店，唔好叫凍噶噃。佢仲可以揀個蛋糕添，8蚊9啫喎嚇。佢支付話27蚊。報紙好個女啊嚇，個女咧就坐住喺度飲杯咖啡，食個蛋糕。其實都唔平喎，27蚊喎，28蚊喎嚇。咁如果佢星巴克可能要50蚊都差唔多嘅嚇。咁啊佢主打係平嘅。原先咧我哋就諗住去津菜館嘅，咁但係咧就唔知道津有冇位。咁如果到時候冇位咧，我哋再翻轉頭嚟呢度，問題都不大嘅。感覺上好似未有過新鋪開啊！咁如果唔食津咧，我最想食呢個。但係咧，津一定係首選嘅，因為我哋咧就真係好凍啊！咁咧就冇話諗住打火鍋嘅，但係津咧就有湯飲啊，飲湯好啊嚇！咁我哋而家去市場買啲菜先啦。真係凍到隻頂帽。個楊濤叫秧濤，咁樣所以叫楊濤。哎呦，其實我諗咗好耐，點解佢哋叫呢個名㗎？而家我終於知嘅，因為都係啲後生仔嘅嘢啦。呢有螺絲粉。而家係晏晝嘅5點鐘，啱啱夠。咁呢度咧超級多人嘅。因為夠鐘嚟買餸啊嘛，又開始見到塞車啦，龍津路塞車嘅。呢度話賣豬肉，我哋會唔會買啲豬肉翻去咧？趁住今日個女陪我哋嚟，佢又飲咗我杯咁貴嘅咖啡。呢度啲市民喺度揀緊豬肉喎，咦睇下啲豬肉平啊！我見到呢個10蚊。龍津路呢度咧買餸啊真好嘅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啊，平啦，而且選擇又多啦，佢經常會變花款嘅。今朝我冇拍攝到啦，我去過西華路市場嘅，好少朝頭早會去西華路市場，哇，超級熱鬧。咁相信龍津路市場都應該不遑多讓啊，啲雜貨鋪啊，買定啲椰棗啊，呢度賣豆沙角啊、薩其馬啦。舊年差唔多，舊年開始見得到咧，有嗰啲一盤盤嗰啲包裝好嘅盤菜啊，今年多到不得之了。然之後咧，因為佢成本真係唔係好高㗎，今年多咗人做咧，有啲仲賣到好平添。如果我哋要去買豬肉嘅話咧，咁沙縣市場肯定係最好啊。第二個咧，我哋會揀翻呢度嘅，感覺上咧選擇仲多過喺西朗市場嘅。呢日我哋就去過西朗市場，但係當時咧就冇買到蔬菜。食蔬菜咧，我哋廣東人、廣州人係食得最快嘅。可能會買啲，但係唔知道，因為呢幾日天氣寒冷咗好多咧，啲菜價會唔會飆升？今朝早我喺西華路市場見到咧，生菜就3蚊。同埋因為天氣寒冷啊，咁所以咧有好多火鍋料啊，咁隨之都肯定會漲價㗎啦嚇。唔知咩價錢咧？
又或者羊肉啦最好買啦，天氣凍，打翻個羊腩煲。咁啊嚟到而家見到咧，都好多市民去買餸噶咯嚇。呢度啊賣羊肉30蚊，我見到嘅係羊骨腩，即係有骨嗰啲咧。老婆話嗰啲先至最好食嘅。我見到係35蚊，咁啊羊前肉山羊前肉25，唔算好貴啊。砂糖桔10蚊3斤，咁啊賣砂糖桔呢啲咧，用盞燈咧都仲係紅色呢種嘅喎，唔知大家留唔留意到啦嚇。啊冰糖橙10蚊5斤啊！咁啊，仲有臘肉啊，呢啲就不講了。至於呢度咧，又係我每一次都會講噶啦，成個市場最熱鬧地方個鴻福呢度啦。咁我哋打算入去買啲蔬菜係嘛，刺激啦！呢度啲生菜係2蚊啫喎。我今次喺西華路市場見到3蚊啊，但係呢啲就冇今朝見到嗰啲咁靚咯。轉過嚟呢度咧，阿老細咧好熱鬧呢度啊，1蚊8咋，抵買啊！西華路市場3蚊，係啊，今朝經過見到。仲有西洋菜3蚊半，一樖只需要2蚊。咁啊，仲有西洋菜3蚊半，行下先啦，行下先啦。呢度就我老細今日肯定係有着翻件衫啊！平時咧到夏天咧，呢個老細即係唔係呢一位啊嚇，係脫出上衣啊。今日咁凍就不能夠了，着到幾密實。呢度呢啲都靚喎，都係2蚊1斤。天氣凍咧，好多人啊都好中意食生菜。一年之中咧，生菜最好食咧就係呢個時候啦。跟住上次我哋喺度買過呢個啦，我就覺得一般啲啦，老婆就覺得還可以啦，番石榴啊，1蚊8娃娃菜嚇，包得緊啊係㗎啦係嘛，1蚊8，有條橡筋包住下咁。係啊，呢啲。凍凍地一煲過好啊！嗱，2蚊2靚女嚇，2蚊2一嚿。咁啊物價咧真係低嘅，都之前都講過。除咗豬肉以外咧，豬肉一平咧，其他嘅蔬菜自然，其他嘅菜啦嚇，自然咧都唔會貴得好多嘅。因為其實咧呢幾日凍咗咁多啊，按道理咧應該佢哋係好有理由去加價嘅，但係好明顯冇咯。啊，仲有大嘅娃娃菜，淨係賣1蚊2，不過呢啲應該係外省嚟啊，呢啲係靚啲，2蚊。粟米啲芹菜已經開始有啦。咁啊後邊仲有薯仔，係咪話要買薯仔啊？1蚊8嚇，今日個女有嚟幫手，可以買啲啊。呢度賣緊1蚊8嚇薯仔，要買薯仔啊！勁喎！我哋仲可以要求下老細批皮，跟住老細仲叫埋佢女嚟幫手添。阿妹妹幾乖嚇，跟住再買2隻辣椒，所有加埋幾錢啊？2蚊7毫。哦，煮咖喱係嘛？咖喱都攞嚟。好啊！嗱，老細2蚊7嚇，仲有橙賣添嘛？老細呢度啊，鴻福市場呢度咧就好得意嘅，佢會突然間多人，又突然間又唔知。啲人咧冇聚埋一齊，突然間唔見咗啲人嘅。我哋嚟過呢度好多次買菜㗎啦嚇，都係有呢種情況。尤其而家咧到5點鐘，因為天黑得早咧，咁如果晏咗嚟咧就冇餸買㗎啦。所以我哋就諗住都係買咗餸先至去食晚飯咯。到而家咧凍啊，啲芽菜就好食啊。但係我見唔到有咯嚇，就算有嗰啲咧，都唔係話好正宗啊。應該去到增城就食到靚嘅芽菜心啊，因為咧佢嗰啲雪水啊落咗去個芽菜有嗰啲霧水咧特別甜㗎。而家啲菜就好食啦，呢個要7蚊雞2斤啊，係啊，早排都係5蚊嘅啫。咁凍啊，摘菜啲菜農又辛苦㗎嘛，咁啊所以咪賣貴多2蚊都合理㗎啦嚇。有紅蘿蔔啦，1蚊8。我哋咧就打算買啲紅蘿蔔，因為煮咖喱啊嘛。3蚊2，咁一兜咖喱就加埋早幾日買嗰啲雞翼正啦，係嘛？
已經嗰個係芥菜心嚟嘅咋，咁大碌嘅。嗰啲芽菜都係啊，好大嘅，因為咧佢要種好耐啊先至甜嘅。一年之中，如果中意食蔬菜嘅咧，呢啲季節咧就最滿意啦。啊，仲有通菜、西洋菜都有，我見到賣西洋菜啊，3蚊半一斤，湯好啊，煲豬骨4蚊嚇。嗱，靚女4蚊，哦，仲有嗰啲菇14蚊，我唔食啦。又如果太多人走啦，仲有枸杞葉8蚊，啊未摘咗嘅8蚊啊，未摘嘅2蚊半咯，哇，超級多人。我就買完啦，我哋去買啲骨頭。早幾日嗰啲食晒啦咩？我好似琴晚食晒嘞喎，食得好快。嚟到呢一檔成日會轉啦，咁呢啲天氣一定係買羊肉噶啦，冇其他選擇噶啦。羊頸都有喎，24蚊，咩部位都有喎。黑羊30蚊，買豬骨好過啦。係啊，豬骨好過。又有羊腩啦，佢呢啲咧係成隻攞翻嚟，咁啊老細咪分開嚟斬開佢嚟賣咯。啊，東山黑羊30蚊，唔貴啊！又有將嗰啲豬肉咧整成臘腸咁樣嘅，咁啊佢好似有衣賣嘅，有啲凍魚、凍嗰啲海產都有啊。呢度咧大家就之前都睇過啦，就係賣栗子嘅，依家都仲喺度賣緊栗子。冬天食栗子好係嘛？咁多人排隊嘅咧，發達啦老細今年啊！至於呢邊咧就賣拜祭用品㗎啦，繼續賣好香嘅牛雜，好香啊！收市平賣喎。我未買啦，暫時睇上去咧，感覺上同西華路市場今朝我見到嘅西華路市場比咧，好似過年嘅氣氛仲未有西華路市場咁濃啊！呢邊就賣咩啊？牛肚、牛腩35，你想買邊款啊？牛雜、淨牛腸啊，梗係牛雜啦，唔要磅就係㗎啦。自己揀喜歡嗰啲部位係嘛？35蚊一斤嘅喎，哇，好似好吸引咁喎。使唔使？咁趕賣添，2蚊半，天氣凍啦，唔等人啦。而家咧已經天黑啦，5點34咋。今朝咧2度試過，啊8點鐘嗰陣，依家咧好彩啲7攝氏度。今年咧最凍呢一鋪㗎啦，應該嚟講咧近年廣州最凍呢一鋪。又賣豬肉啦，10蚊，花肉我見到，豬骨，筒骨12蚊啊，哦抵買喎，好啊呢啲16蚊有一嚿豬骨，又一餐湯，咁啊煮少少飯咁就得㗎啦。我哋一餐嘅話，咁我哋平時最中意買魚滑同埋炸魚皮嘅地方咧，昌記啊呢度好熱鬧啊！今日打邊爐最好啊！至於我哋見到咁平咧，又再買多件五花肉，切咗嚿肥嘅出嚟，用咗9蚊都唔使啊！呢嚿肉，呢一嚿新鮮㗎喎。而家天氣凍就可以啊。嗰啲炸魚皮一包咧10蚊都唔使嘅，10零啦可能，咁啊抵食㗎嚇！大家有時候翻到嚟可以試下。再嚟就一堆蘋果啦，炒蘋果，不過今日太多東西就不買啦。全部都係豬肉，35啦、10蚊啦、10蚊啦，靚豬骨有啲仲8蚊添咋。而家啲豬肉平咧，啲街坊就趁住依家執平貨食多啲啦嘛，唔通等到佢50幾蚊嗰陣先至嚟買咩？我見到有啲肥肉啊嚇，講緊係7蚊添嘅。嗱呢堆豬骨啊嚇，冇乜肉嘅，8蚊啫喎，又刷新咗新低。哇！真係刺激！我哋話咁快咧，就係市場買咗餸啦。咁咧依家咧，我就使咗個老婆先去攞位先，因為咧津咧係超級多人㗎，好快就坐滿。不過今日咧天氣凍又可能會情況好啲咁多啩，唔知啊。佢咗攞位，咁我咧就去揾翻個女，因為咧龍津路呢啲路太複雜啦。佢一個人係自己過係唔適合嘅。都只不過係5點半嘅啫，個天咧已經係逐漸變黑㗎啦。咁啊，亦都係買餸好時候啊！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入翻去揾翻個女啦嚇。
幾方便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啱先買俾嗰個蛋糕嘅，叫杯子蛋糕 Tiramisu， 但係未開嘅喎，唔好食佢啊！終於咧又翻到嚟啊消防局門口啦，咁啊老婆啱先俾電話嚟，佢就醒啦，攞到位啦啊！正如好似我先頭所講，可能真係天氣凍咧，冇乜人食飯嘅，係啊，咁啊都好嘅嚇，去到再講啦。好，我哋就上咗嚟啦，啊真係暖翻好多，上到嚟樓上。咁啊今日咧因為同個女嚟啊，梗係食啲佢中意啲嘅嘢啦，乳鴿肯定要食啦。想唔想食一隻咯？乳鴿豬大腸，唔要豬大腸啊？上次食過咩？咁啊同埋嗱，我哋唔要豬大腸啊，但係各位觀眾翻到嚟咧，除非你好討厭食豬大腸呢種東西啦嚇，如果咪一定要試。佢係將嗰啲肥嗰啲咧切咗去，好薄又咬口嘅，炸咗佢，超好味。又嚟眼花撩亂獨餐牌時間，津津菜卷5杯鵝啊！古港5杯鵝78蚊一例，咁啊諗緊香麗蒲香芋又有28。佢呢度咧主打係一啲懷舊菜嘅，菜蔬菜呢啲就酒水火鍋係啊，佢哋仲有火鍋肥仔牛雜燴68蚊一煲，但係就唔送蔬菜。呢啲係煲要火鍋又得，川公白子魚頭煲呢啲好似即刻以前都有食過㗎嚇，魚頭煲唔食。咁啊要乳鴿，我哋會叫一個乳鴿，係啊浸個菜咁啦。嗱呢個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炸大腸，呢個好啊，食過啦，今日唔食啊，58蚊，好好食。仲有銅本蒸雞啊，竟然燒鵝停售啦，唔食燒鵝係嗰啲，我哋咧會揀翻一啲擺喺度好耐都唔會變凍嗰啲菜式，譬如話啲魚頭煲呢啲啦，圓中燉湯呢啲啦，芫茜豆腐或者呢個豬踭咯，2選1。你想要呢個啊？個女話想要呢個，咁啊都好嘅。雙滑魚滑雙滑啦，不如俾多5蚊係嘛？老婆想要，你話想要咩話？哇！蒜子火腩鉗魚煲好食啊！炸牛蛙，即係炸青蛙㗎嘛。豬好多煲喎，幾好喎嗱！我哋好似上次食過呢個都唔錯嘅，同埋日本豆腐呢個停售。雞中翼唔好，因為呢啲咧係一擺就凍嘅，所以就唔叫呢啲啊。仲有椒鹽牛蛙、魷魚圈係嘛？呢啲都好，要牛蛙。仲有懷舊咕嚕肉即係咩咧？裏邊係肥肉嚟嘅，成嚿肥肉嚟嘅。生炒骨我哋早幾日食過啦，都幾好喎。好多都係懷舊菜式嚟嘅。仲有原體都有啊！鮑汁生菜、鮑汁扣原體呢個好啊！你喺屋企啊整做好煩嘅。咁同埋姐黃鱔啦，姐爽鱔啦，爽鱔係貴過黃鱔好多嘅。嗱，黃鱔78，仲有九肚魚48。但係有時啲九肚魚整得唔好就好失色，即係我唔係話人哋呢度唔好啊嚇。同埋咧炸嘅嘢咧已經跳咗個乳鴿，姐墨魚仔我想食。魷魚魚扣呢啲，我要墨魚仔，我決定要墨魚仔58，辣辣地唔怕，因為天氣凍咧，食少少辣就 O K 嘅。魷魚酥呢啲就凍㗎啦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，佢只嗰多個炒粉啦，伊麵定炒粉咁啫嘛，係嘛？或者炒飯咁，我中意炒飯或者炒麵嘅。今日都個女發版啦，炒牛河啦。係啊，濕炒定乾炒咁啫嘛。濕炒咪浸住咪冇咁容易凍咯，都有道理嘅。喂，你食唔食飯？你想食飯定係咩？都得啊，香辣蝦又有好多嘅喎，松子魚睇下呢個松子鯇魚添啊，寫住68啫。不過咧就係個女嗰個 Tiramisu 咁樣封住㗎噃，咁冇辦法睇唔到啊，睇下幅圖啦。嗱咁樣嘅 Tiramisu 杯子蛋糕，60啊！我想要嗰個啫唔係鐵板墨魚仔，你係冇貨嘅，咁冇計啦嚇。咁啊乳鴿菜心。牛蛙即係田雞啦，椒鹽牛蛙都 OK 嘅，牛河151蚊，
單都出埋嘞喎。咁同埋咧仲送咗個橙添，仲有個橙添。呢個攞翻屋企食咧，好嘛？乜嘢？哦，我仲記得咧，去到熱天有一次嚟到冇位坐外邊送可樂，係啊，係啊，送可樂幾好啊都。咁嗰陣好熱嗰陣啊，佢哋呢度咧係好火爆啊，晏咗就冇位嗰種嘅，好似可以打電話預約嘅，但係就晏咗都要早嚟嘅，津菜館勁啊，喺度開咗好多炒牛河。如果擺咗喺以前咧，我哋可能會支整下，等下先啦。咁啊，而家唔等啦啊，因為會凍啊。尤其我有早幾日有經驗啊，靚嗰啲炒牛河咧，用豬油炒嘅，一凍咗擎住啊，你唔使食噶啊。嗰日我都已經食到擎地啊，嗰啲炒牛河，睇下個樣炒牛河，啱啱炒好送上嚟。咁啊，韭黃啦、芽菜啦、洋葱啦、牛肉啦，咁啊呢度仲有半，呢個唔係豆瓣醬喎，呢個係辣醬喎，勁喎！呢度目測一人可以有呢啲碗仔嘅2碗啊嚇，份量可以嘅，係加少少辣椒。佢呢個唔係豆瓣醬嚟嘅喎，睇住喎，試下先。好辣，好辣，非常辣，有焦香味嘅，好食。攞嚟比較唔係好厚道，不過咧好食過喎。我諗大家明我意思嘅。首先咧，嗰日嗰個係小食店，冇得咁比，呢度係餐廳。咁啊，嗰日嗰度平啲嘅，係嘛？但係如果淨係講粉嘅鑊氣比呢度好啲，份量嗰度多啲。感覺上呢度牛肉少啲，咁啊，大家基本上就係咁啊睇到啦，好食啊！同埋佢唔係用手工嗰種嘅，佢都係隔離街攞貨嗰啲河粉嚟嘅啫，即係正常我哋成日會見到嗰啲河粉啦。如果老城區咧想食到真係手工河粉嗰啲，就真係翻到松貴路嗰間就有啊，豬手面嗰度啊，佢係手工河粉就薄啲嘅。最緊要夠唔夠鑊氣？係啊，炒牛河咧，所有都係燒嘅，最緊要夠鑊氣。呢個咧就夠晒鑊氣嘅。夠鑊氣得嘅。勁啦！咁同埋大家睇見啦嚇，下邊咧底呢啲咧都係有啲窿窿地，其實嗰啲油嚟嘅，因為天氣凍啊，佢會擎住㗎啦已經。因為我哋廣東咧就冇個習慣係有暖氣嘅，偶爾有啲地方會有，譬如有銀行啊嗰啲可能會輕輕開少少，但餐廳就通常都係冇嘅嚇，咁所以咧都凍嘅。而家咧都仲係7攝氏度，睇下今晚最凍3度，2點鐘嗰陣，哇！不過咧都好過琴日㗎啦。嗱，譬如好似今朝咁樣，真係得2攝氏度嘅。咁咧聽朝8點都要去翻6度嘅。咁啊同埋過幾日都會回暖嘅，去到星期6 18攝氏度、20攝氏度咁就好暖嘅啦。聽日已經開始暖翻，最低氣温都係6度啫嘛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廣州就好難得有咁凍嘅，有好多朋友咧、同事咧、而實習生咧，因為佢哋喺從化、增城啊，又或者係佛岡嗰啲咧，佢哋已經話見到結霜都係好正常嘅事情。有啲咧仲影到去連南啊、爬山啊，上邊全部都係結晒冰，係啊，好恐怖。如果我哋去到咧，真係唔適應。一個肚餓，第二個唔好俾佢凍，已經食成咁啊！我食埋呢啲啊，定你食埋呢啲啊？我食啦。通常爸爸都係負呢個責任嘅嚇。個辣椒醬又唔係好辣嘅喎，係嘛？啱先第一啖咪食落去辣啲，都辣係嘛？佢唔係豆瓣醬嚟嘅。又咧唔怕凍嘅又嚟啦，呢個雙丸煲、菜心、肉丸、豬肉丸、牛丸咧應該係嘛？咁啊呢個就唔使咁急食啦，湯嚟嘅。哦，撇一撇佢，有幾指喎見到。之後咧乳鴿都嚟埋啦，啱啱送上嚟嘅。咁啊乳鴿咧怕凍啊，要食咗先，你快食啦。至於我咧就仲喺度食緊個炒牛河啊，好食。牛肉少啲啦，再快喎嚇，連呢個椒鹽牛蛙即係田雞都嚟埋啦。等一等先，終於就到乳鴿啦，玻璃皮
咁啊，因為我哋怕食唔晒，所以就叫住一隻先嘅啫。其實係可以再加嘅。咧，因為佢哋係可以喺二維碼落單嘅，就唔使等阿部長姐姐嚟啦嘛。試下呢個乳鴿先。哦，佢個皮咧一咬落去咧就已經裂開嘅，唔需要你任何齒嘅過程㗎。嗰啲肉咧超級嫩，咁樣搣就搣得開嘅。呢啲咧就係我最中意嘅乳鴿嘅狀態，又唔會太鹹又夠味，幾好啊！有時候太鹹咧，佢可能係想掩蓋住嗰啲乳鴿嗰啲腥味啊嘛，好明顯唔需要啦。呢個係啊，因為咧炸大腸咧有啲人係不是太喜歡食嘅，咁但係乳鴿咧大多數人咧都好容易接受得到嘅。嗱，我成日食乳鴿咧就係咁樣驗證下佢老唔老啊。呢個咧係好容易搣開嘅，輕輕就搣得開，算比較經濟實惠，28蚊啊，抵食。啲做得懶高大上嘅都30幾蚊啦嚇，基本上都要，方磚例外。落嚟試埋呢個牛蛙啦，即係炸田雞啦。咁佢哋好得意嘅，佢哋冇配料嘅，即係唔會話有啲咩喺隔離俾佢點咁嘅。呢個係第一次食，試下先。好大嚿喎！呢個係田雞髀嗰部分，外皮係脆嘅，輕輕有啲脆漿。嗰啲脆漿咧係有鹹味嘅，但係田雞咧唔算醃得好鹹。呢個送可樂好啊，天意。可惜就係冇嗰個鐵板魷魚嘛，有冇厭魷魚酥？我唔係好中意魷魚酥，我中意嗰啲墨魚咧咬到爆嗰種感覺嘅。咁啊講翻呢個有少少辣，係嫩滑嘅，係新鮮嘅，少少辣，僅此而已，啱好若隱若現，同埋都夠乾身嘅個田雞炸得，就唔會話有啲糊咧，唔係嗰啲嘅脆漿咧，好似糊咁嘅。佢又唔會話食起身感覺到好熱氣啊、喉乾啊嗰啲感覺嘅，但係嗰種香口嘅口感咧又有嘅喎。幾錢啊？呢個真係幾好喎！呢個係43蚊嚇，還可以啊！呢個價錢，田雞都唔平啊，係咪？佢骨又炸得夠脆喎，即係雖然未至於到話大髀骨都可以咬埋唔落肚，未至於，但係咧咬嘅過程中咧感覺唔好話好大骨嘅，呢一嚿都好食過九肚魚啊！老婆喺度講緊話呢個好食過九肚魚，因為九肚魚咧佢中間嗰條骨咧有時都幾乞人憎嘅。咁樣呢一個咧，如果田雞應該係比九肚魚要貴，係足一斤，都有杯啤酒就好啊，或者汽水講食。我咧始終都係叫咗嗰個白飯啊嚇，咁啊食呢個乳鴿啊真好食，只可惜如果有醃汁同淮鹽咧咁就完美嘅啦，真係好食到上天嘅。老婆話一定要天冷啊，一定要食呢個煲仔菜，我仲話佢係天熱嗰陣再嚟多一次添，都可以嘅。送可樂咯，老細。坐喺門口嗰度啊，送可樂。就喺門口送可樂。交通路線啦，咁咧先頭我咪同個女經過嘅消防局咧，大概就喺個北字嗰度啦，大概啊，咁啊反方向一路行咧，就去到半塘路，咁啊半塘路咧再一轉，咁啊去到中山八路地鐵站，大概係需要15分鐘到嘅。咁啊，如果兜啲路仔近路咧，咁啊會近啲係13分鐘。於陳家祠地鐵站咧，咁啊步行嘅啦，大概都係同樣時間㗎嚇。咁啊大概喺邊咧？就係喺市場對面啦。咁啊市場嗰個土興口行翻出去，咁啊差唔多好快到嘅。嗰個楊濤科技園，即係嗰個女去買咖啡嗰度咧嚇，嗰個就係地鐵站啦。咁講好行，講唔容易蕩失路，應該係陳家祠地鐵站，而且係1號線。1號線就大多數人都會坐1號線啦，熟啲啦。好，終於咧就到呢個湯啊！咁啊有菜有肉丸，係魚丸同埋牛肉丸定豬肉丸啊？豬肉哦。你冇食過㗎？冇食過啊。係啊，嗱，仲有菜啊，菜啊浸到淋晒，咁先好噶嘛。有一粒丸先啦。好味。
不過呢啲菜咧擺落咗咧軟一啲，不過都係好正常嘅。有個煲熱住嚇，唔凍啊！樓上呢度都唔會太暖㗎。呢個煲咧仲熱㗎噃，有煙飆緊㗎噃。嚟到年尾啊，好多人咧就同啲朋友啊，年尾啊食翻餐飯咁啊當埋爐咁啊，夾咧就食晒啦。呢個咧就食唔晒啦，留翻屋企第日慢慢食啦。呢個繼續。今日咧有同個女出嚟咧，實在好啊！所有食物食剩晒，淨係得咁多嘅啫。其實如果食咧，其實都係食得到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又唔好食咁多啊！我食埋個飯後果。茶位連埋飯160蚊到啦。因為張單蔬菜唔係菜式咧就8蚊，咁啊叫咗個白飯3蚊5蚊咁上下啦，7蚊有找啦，係啊，3個人7蚊，即係人均60蚊，幾好啊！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，確實就係170蚊，係啱嘅。咁佢哋呢度咧就越嚟越火爆啦，掛晒紅燈籠咁嘅喎。今日咧已經冇話喺門口有人等位啦，可能真係天氣太凍。好多人咧就話冇位就唔等啦，咁我估㗎咋嚇。嗱，呢度全部坐滿，隔離咧大廳又係，我哋先頭咧上去2樓都係嘅，咁啊超火爆啊，好抵食嘅。咁啊同埋咧，除咗送橙以外咧，仲送咗個大包嘅，好多嘢食啊！粵菜靈魂啫煲啊，下次翻嚟試下呢啲咧，幾好嘅。呢個都好好食，我哋上次食過啦。佢咧係唔使咬㗎，一篤落去咧就鋥得開㗎啦。嗰啲蓮藕好粉，品種好，湖北蓮藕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話想有啲人問邊種藕係粉嘅，其實就係品種問題嘅啫。你要揀湖北嗰啲藕咪。冇錯。佢好大條㗎，長到咩咁嘅。而家啱夠7點，咁啊因為天氣寒冷咧，好多人都唔願意出街㗎啦。我相信去到依家咧，咩北京路上下九啊，嗰啲都係冇乜人㗎啦。一年之中咧，廣州咧夜晚最冷清，可能真係呢幾日。農曆新年嗰排唔計啊嚇。農曆新年呢幾年會好啲，早幾年就真係應該講係我哋長大嗰幾年咧，都係到農曆新年咧就冇乜人嘅。咁啊呢度都係旅遊區嚟㗎啦。咁啊前邊咧仲有個雪糕店，梗係唔食啦。同埋個老細好早收工嘅，成裕雪糕店收工㗎，收咗工啦。呢度又有個茶飲小賣部喎，以前都冇為意啊。同埋樓上又有得食咩啊？唔知賣咩嘅？呢個先係雪糕店，同埋呢邊先係雪糕店。好早收工啊！佢哋面前呢度咁靚嘅就係荔枝灣涌嘅一個另外一邊個開始啊嚇。呢度就係良家子，咁啊喺呢度都出得翻去。我哋行下荔枝灣涌啦，咁靚。咁啊去到夏天最熱嘅時候咧，即係睇龍船，即係端午節嗰陣咧最熱嘅啦。又喺呢度啊開始睇，咁啊去到夜晚黑就咁靚。呢個荔灣區旅遊嘅其中一個核心啊嚇，同埋而家最火爆我知係咩？應該係食雞煲嗰啲，喺度呢度一路行出去都有幾檔嘅。哇，凍冰冰，咦！去食個雞煲真係正，先頭最遺憾都係食唔到嗰個啫鐵板，鐵板墨魚仔啊！話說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，話有位觀眾問嗰間民宿喺邊嘅，大概就係嗰個位置啦。
咁我嚟到夜晚黑咧，呢位觀眾如果住嗰個民宿咧，就可以出嚟睇見呢啲情景㗎啦。咁啊又可以坐下遊船啦，呢個就去到永慶坊嘅。咁大概嗰個位置，咁你話值唔值得住咧？我覺得係值得嘅嚇，不過我唔知幾錢。於面前呢度咧就係半溪酒家啦。咁啊，今日就梗係冇咁熱鬧啦。不過咧，遲啲農曆新年呢度會好熱鬧嘅，因為每一年咧去到荔灣湖公園裏邊咧，都係會有一啲水上花市啊。相信今年都唔例外嘅。半溪酒家呢邊咧，之前亦都同大家介紹過㗎啦，一間好有特色嘅 Starbucks 嚟嘅。咁係喺啲西關大屋裏邊嘅，不過呢個西關大屋好似係重建出嚟，就唔係原先就有嘅。咁但係即便如此都好啦都係好有特色嘅，喺間西關大屋裏邊嘅 Starbucks。咁啊，隔離仲有廣州酒家，呢個都係分店嚟嘅啫。上一次我經過荔灣湖嘅時候咧，見到裏邊已經佈置咗好多嗰啲花燈㗎啦。咁佢同越秀公園咧兩個都係會有好多花燈。咁越秀公園就社交媒體多啲人講，因為越秀公園咧會有好多嗰啲人像嘅公仔啊。係啊，唔知呢度會點咧？過去睇啦，行啦。嗱，老婆喺度等緊過交通燈啊。咁我講下交通路線，喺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，轉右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去得到我哋先去到嘅津菜館嘅啦。咁大概方位咧就喺 Starbucks 嘅後邊呢個位置嘅啫。啱先我哋就喺嗰度行過嚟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咁如果夜晚食飽飽，又可以嚟行下荔灣湖公園。咁佢係好似夜晚10點鐘關門嘅，唔使錢嗰種嘅。裏邊都幾多燈飾睇嘅，尤其農曆新年期間。呢度仲有一個素食自助餐，之前都講過，我哋都嚟過一次啦，係幾好嘅，39蚊一位嚇，咁好多嘢食㗎即係一應俱全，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嗰種。冇越秀公園嗰啲有個靚女像嗰啲咁靚嘅燈飾啦，但係上邊咧就掛滿燈籠，同埋有個吊雞喺度準備掛啲燈飾啦，應該係。咁同埋嗰啲花咧，早排都已經見到佢佈置中啊，再嚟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就係荔灣湖公園啦。咁喺呢個方向過嚟咧，就係我哋之前朝頭早飲茶坐喺荔灣湖邊，好有特色嘅一個茶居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仲有帶龍雀入去飲早茶嗰種噶，係幾好噶。呢度望過去就係半溪酒家啦。咁好靚啊梗係靚啦，但係價錢都唔平咯。哦，即係老婆意思咧，就話如果喺半溪酒家飲茶食飯咧，既然都嚟得啦，15蚊茶位。係，既然都嚟得啦，就一定係要揀畫舫。就可以望晒成個荔灣湖。望到荔灣湖，如果唔係嗰啲廳冇價值嘅。嗰啲廳就冇必要啊。位咁樣你都冇乜價值。係啊。一係咧，你想價比高性價嘅比高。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又係喺湖邊嘅。呢度佢又比佢平啲。西關世家。係啦。咁我梗係冇嗰度咁優雅㗎啦，服務。咁但係咧，勝在一個平。佢就性價比比較高。性價比高呢啲係叫日日嚟飲都頂得順嗰種。幾好啊！西關世家。
好啦，咁我哋唔繼續行公園咧，因為都比較黑㗎嚇，同埋可能就係關門㗎。咁我哋行翻半塘路行下，睇下夜晚。話時話我哋咧成日嚟呢條路啊，但係好少夜晚黑嚟喎，嗬。好少喎。想食啊，對面莫大毛，好鬼平，老婆話好抵食，但係又要早，又係好快賣晒嗰種。又有啲利口福啊、廣州酒家、秋之風，其實佢哋都係同一個集團嚟嘅啫啊。呢個係仲有李希記崩沙，即係一來咧，我哋人唔係好中意食啦；二來咧，其實廣州都有佢嘅分店，所以上次我哋去到順德冇買就係咁啦。崩沙食起身，因為佢油比較多啊，所以食起身其實都唔係太喜歡。買過一次食完之後病咗一輪咁啊，即係自己問題啦嚇。咁再嚟對面就向群啦，早排去過啦，都係幾好嘅向群飯店。佢係叫做同埋西關名小食荔灣艇仔粥，係向群啦，力推啊，係啊嗱，而家大家睇見夜晚黑翻到嚟呢度食飽飽咁樣喺呢度行下都幾好啊！誒，仲要今晚咁凍都咁樣要等位啊！向群酒家廣州老字號喎，始創於1989喎，依間好嘢嚟嘅，幾好，不過唔係總店嚟嚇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就係寧記奶粉啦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咧，就會去到早排飲過茶嘅嗰個叫做湛江雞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啊。呢條街啲嘢食就特別多。寧記奶粉多唔多人？都多人啊！嗱，又係坐到滿嘅。即係咁凍都要食嘅喎嚇嗱，坐喺路邊咁食嘅喎。有仁威廟啦、半塘五約，就係上次幫觀眾入去揾佢曾經住過嗰個地方啦啊！呢度就係仁威廟嘅入口，好凍啊今日。有個波啊，去到農曆新年期間呢度就多人啊，係啦，龍吐珠哦，今年係啊龍年啊，係啊！荔灣區真係抌本啊！有幾多燈開到幾靚，唔係嗰啲靜英英嗰種嘅噃。即使今晚咁凍，條街咁少人啊，餐廳就特別多人。但係燈咧都唔會話，哎呀開少兩盞啦，冇啲咁嘅事。有好多外來打工仔咧都已經回鄉㗎啦，或者一啲大學生啊，咁佢哋已經放假咯喎，咁啊可能喺度喺廣州遊玩幾天，咁啊回佢哋嘅老家啦。所以咧去到地鐵站裏邊咧，我哋都係會見到好多人咧拖住大篋細篋咁啊去坐地鐵啦，唔係坐高鐵啊、火車啊，咁啊尤其今年開咗個新站。白雲站咁啊，應該更方便啦吧？而家都易揾位啦，餐廳。係啦。隔離嗰兩間都爆啊！係啦。啱先我哋經過18涌嗰間餐廳就唔係冇以往咁火爆。我哋試過一次嚟兩間都係咪又話上一次要坐路邊嗰次嘅18涌嗰間都係坐滿嘅，熱天坐路邊都要食嗰種嘅。跟住就可以周圍去旅遊啦，嗱睇下。西藏啊咩？雲頂溫泉咧，我哋去過隔離嗰間。嗱，雲頂我哋上次去龍門溫泉啊，呢個係379。廣州旅遊。嗱，廣州遊啦，哇！不過268，唔知玩啲咩啊？武漢130幾。1000幾係嘛？130幾，武漢。德國、意大利、瑞典。成皮嘢啊！哦。新馬泰，泰北小城故事，清邁啦。我哋未過清邁，因為神農架啊，即係湖北省咯。係啊，落雪邊度唔落雪咯？你去清遠都落雪㗎。坐火車去西藏咁過癮啊！我哋啊雖然未去過，不過聽人講話坐火車好啲。因為佢海拔比較高，佢會慢慢升海拔。如果你飛機一到嘅咧，好容易有高原反應。冇錯。又嚟到呢度啦！上次我咪經過呢度咯，點心王子即係茶餐廳嚟嘅，又有得飲茶嗰種嘅啊！呢個咩啊？週末節假日800折，但係到夜晚好似冇乜人咁喎，嚇一台客都冇。有陣時佢哋準備收工咋？有一台客。
哇，越嚟越凍啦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屋企啦。我哋喺前邊行過去，坐5號線翻屋企嘅。咁先頭咪話過如果要坐5號線咧，就好似我哋先頭咁樣行㗎啦。5號線方便我哋多啲嘅嚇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嚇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。而家嘅氣温係只有6攝氏度。拜拜。